嗱，每一盒茶裏邊咧，就裏邊嘅時間咧，總共有8石啊！嗱，裏邊啲盒全部都印住有噶啦。咁啊，攞一包出嚟嚇，咁啊叫咗一包嚇。嗱，咁啊點樣咧？嗱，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已經有啲咧就打開咗噶啦嚇。咁一將佢裏邊嘅時間咧就撕開嚇。咁啊撕開嘅時間點啊嗱，裏邊咧有2包嚇嗱，我而家裏邊拋俾你睇啊。其中一包咧就保利，一包咧就裏邊配出嚟嘅草啊。草咧我哋係會解釋裏邊係乜嘢草啊嗱。咁啊放喺裏邊嗱，咪2包嚇。咁跟住尾咧，我學咗嗱，我裏邊咧我嗰邊攞啲滾水，啲滾水100度嘅嚇。咁我將啲滾水嘅時間咧就放咗呢度啊嗱。嗱，而家呢個裏邊個杯咧係750個毫升嘅，750個 ml 啊。倘若咧嗱啲茶沖成咁樣咧，有多少濃啦？咁冇問題嘅，加啲水落去咧，嗱就可以咁簡單嚇。嗱，我而家一路泡出嚟，我一路講俾大家聽啊。咁頭先咧嗱，我再開一包俾大家睇下嗱，我逐樣講啊。呢一包保利茶咧係林生嘅時間咧嚇，係運用啲茶餅嚟到磨出嚟嘅嚇。若果冇我自己咁靚嘅茶餅嚇，係做唔到啲茶裏邊咁嘅湯色同埋咁嘅香度啊嚇。咁嗰個機嘅時間點樣咧？我放咗裏邊包啊，係3B，佢一張紙包成3B咁樣。咁而家啲紙嘅時間啊，點解我唔主張大家裏邊有煲咧？因為呢一塊啊，佢唔係用裏邊咧玉米椰嚟到做出呢張紙，所以咧佢係有機嘅。假嚟間咧，我用呢個聚酯纖維咧，佢係有毒喎咁啊而係溶咗落水嗰度，溶咗落水裏邊點樣將裏邊嘅腸道嘅時間咧，就裏邊割傷，一割傷咗腸道嘅時間咧，引致慢性發炎啊！好多時嘅時間咧，我都要將啲片咧喺邊度攞咧？係攞英國嗰個鬼佬醫生啊 Dr. Bright 佢喺裏邊會解釋好清楚話俾人聽，佢點樣個腸道啦？腸道對於人體最重要啊！因為咧人嘅免疫系統啊係喺啲腸嗰度啦。而我今日一路試運泡茶，一路順便喺度講解下。好啦，咁呢啲茶嘅時間嗱，你見唔見到好快？我頭先講咗幾句説話，啲顏色黃幫聲走出嚟啊！嗱，你唔需要理佢，等佢自己裏邊嘅時間泡好嗱。呢啲咧就係我泡好咗噶啦，呢啲茶嗱，我攞俾大家走去望一望下嗱，好簡單啦嚇。譬如個時間呢啲茶嘅時間嗱裏邊嗱，我加咗落去裏邊啦，根本就好簡單啦。好，咦，覺得有啲濃喎，咁啊點啊？咁我咧就呢啲唔好咁濃啊嘛，我咪加落去咧，咁啊飲得㗎啦。嗱，呢杯茶非常之靚。嗱，主要問題就我幫茶葉靚，所以產生咁嘅湯色。好啦，咁樣落嚟咧咁啊至於裏邊嘅時間呢包草係咩？日後我走去解釋嚇。咁因為咧佢裏邊唔單止可以克制你個慢性發炎第二可以裏邊激活咗你自己嘅嗰個超級氧化期貨酶3定係我慢慢改㗎，因為我今日講嘅時間咧就係如何去泡茶嗱。咁有啲人喺度講喎，佢林生我煲啊咁嗱，煲千祈唔好一煲頭先嘅袋裏邊，因為我全部都係有機嘅，佢捱唔住你咁高溫啊。而家好多時咧，我記得上海一個哥哥，佢話我揾個高啲煲藥煲嚟煲，而家啲煲藥煲咧係帶有即係高壓性嘅。導致到點樣咧？個袋爛咗、溶咗添啲茶葉就走出嚟。佢話咁唔好睇咩？唔單止唔好睇，而係你影響咗佢個內涵。咁最好方法就係咁樣泡咁一日嘅時間飲咩？我唔理幾多落嚟，係飲2盅2盅嘅時間係150個毫升你當佢水咁飲就得啦因為人體嘅時間係含有8公升嘅水分啲稱之為肉液，每日只可以更替1公升嘅啫。而家呢裏邊嘅時間對人體係最有益，將裏邊嘅毒排走咗，不停咁要佢每日更替，咁樣之後咧個人體就會變好啦。嗱，今日我講嘅咧就係裏邊講泡茶，其他佢點到人體好嘅上面嘅時間咧，就大家咧就希望上去 YouTube 上邊我不斷將啲片擺上面俾大家就裏邊走去睇㗎咁而家啲茶係點樣係可以講一句係叫做點樣？全人類有效即係個個得。但係你喂，我靠飲呢杯茶，咁身體咪好啦？唔得因為水經過人體只有30%，咁仲有70%係咩係食物咁你靠呢一杯茶令到個身體全部咩身體好？我認為呢杯茶咧，
除非係神茶擺喺神台嗰啲，其他係冇呢啲咁嘅特殊嘅效果㗎。但係佢絕對可以幫你喺身體裏邊保健。嗱，今日林生講個泡茶咧，講到呢度啊，係咁先，好，拜拜。